點解仲未有單？又話準備好咗嘅，唔俾泊車，俾次機會啊！有冇人啊？大家好，我係外賣師，歡迎大家今日繼續收睇兼職外賣員21,200蚊挑戰。事先聲明，因為我部 Insta360拍到後尾冇電，所以今日係拍唔到個結尾嘅。但係唔緊要，我會照樣喺最尾 show 翻個總收入出嚟俾大家睇嘅。有興趣嘅朋友仔記得睇落去咯，最好訂閱、俾 like、俾埋個 comment 我，話我知你哋想睇啲咩，有時間有機會都會拍晒俾大家睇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正片開始啦。呢一個風和日麗嘅下午啊，今日都係閒日嚟嘅，係星期二。咁就睇下一個平凡嘅晚上，到底可以揾到幾多錢啦。咁啊，由我6點鐘上線到依家，其實都等咗差唔多7分鐘，但係都仲係未有單嘅。咁睇過我第一條片呢，就可能覺得單好快啦，話好未完就有第一單啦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快轉咗50倍啊！其實等咗都差唔多10分鐘。老實說，等10分鐘其實唔多理想嘅，因為正常夜晚時段嘅將軍澳呢，就應該要啲單好密先啱嘅。對我嚟講就唔係一個好開始啦。咁就攞咗第一單先。其實喺我剪片期間，我都諗緊我呢個頻道應該以一個點樣嘅形式去拍呢？我就打算一路拍我嘅外賣日常啦，一路就好似同大家傾下偈啊，講下呢個外賣行業啊，講下唔同嘅話題啊，其實都可以。最緊要俾大家知道好唔好揾之餘呢，仲有啲咩行內人唔太知道嘅辛酸史啊。咁照舊啦，都係講翻啲開心嘢先。做外賣到底邊一個時段係最揾得錢呢？相比起朝頭早呢，其實夜晚係揾得多啲嘅，應該係歸咎於將軍澳係住宅區。輕輕鬆鬆有一單，將軍澳去寶林咁就73個7啦。點解錄呢個畫面呢？純粹覺得呢度有啲恐怖。其實都仲未好慣，身後有部機，好似車 cam 咁樣錄住晒，望住個畫面，好好奇，去玩下先。咦？屌，唔記得撳 lift。分咗心，有時係咁，所以繼續講翻之前個話題先。咁啊，根據本人經驗，我就歸納咗2個最揾得錢嘅時段：朝頭早嘅11點半啦，去到下晝嘅2點鐘，同埋夜晚6點鐘去到夜晚嘅12點。簡單啲講，即係食飯時段。但係最黃金嘅時段一定係夜晚6點鐘到7點半到，基本上就係全日單量最密嘅時間啦。因為好多人翻完 office，咁啱啱翻到屋企啦，咁啊懶得煮，多數都唔會想落街食啊，或者排堂食咁啦。呢個時候你個 Kita Apps 就好似奪命追魂 call 咁樣揾你，開心㗎，開心過老細揾我，多勞多得啊嘛。所以近排天氣熱咗呢，我喺 Flat 度見到呢，有啲人就話天氣太熱啦，唔忍心叫外賣，令啲外賣員辛苦。其實我哋出得嚟做都唔怕辛苦噶啦，反正都出咗嚟曬太陽，你唔叫外賣我哋仲辛苦。所以真係唔好同我哋客氣，隨便叫多啲。有冇收到貼士其實都好 open 嘅，有就當係 bonus 咯，我會十分感謝你嘅。而家坑口上西貢呢條路係練緊我嘅定車能力啊！我係挑戰緊喺極慢速度唔落腳，最後都係失敗咗嘅嚇。咁啱啱呢一單呢，就係寶林送去科技大學嘅。我本人係幾喜歡送呢個科技大學，因為呢傍晚時段呢，上西貢睇風景係幾正嘅。再加上啦，科技大學佢就唔使上樓嘅，就咁擺喺接待處啊就可以啦，可以慳翻個上樓時間。咁就同大家講下下一個話題啦。見到個標題都話想講下香港嘅泊電單車問題啊。其實唔使講，我哋送外賣嘅，就算你唔係送外賣嘅，你揸電單車都大概知道喺香港泊電單車其實都係有一定嘅難度嘅。根據 Google 嘅資料顯示呢，咁香港大概有7萬零部電單車啦，但其實全港嘅電單車泊位呢，淨係得大概38,000個左右嘅啫。如果係講緊骨位嘅話呢，全港淨係得大概11,000個左右，即係平均每6部電單車咧就要爭一個骨位啦。仲要講有啲骨位其實係唔會方便到我哋呢啲揸電單車嘅人嘅。咁如果有師兄都係住將軍澳嘅話呢，我相信你哋應該都唔知架電單車可以泊喺邊度啊。一個唔覺意，如果你仲係住康城嘅話呢，我見康城大部分嘅屋邨樓下其實都
淨係得10零個車位啊！以一個將近幾萬人住嘅屋苑嚟講，其實係唔足夠嘅。所以香港嘅泊位問題都令到好多想揸電單車嘅人卻步。講翻張單先，咁就喺新都城拎嘅，但其實就唔多熟路啊，因為唔知呢間係咩嚟嘅。所以你送外賣呢，其實都要同揸的士一樣，要記熟晒啲路去邊度，咁樣呢，你揾錢先會快嘅。如果唔係好似我咁成日行錯路呢，其實揾得唔多嘅。不過唔緊要啊，呢啲都係經驗嚟嘅，做多啲自然就會熟能生巧啦。咁有啲留言都喺度問我，到底有冇地方可以俾啲外賣員泊車嘅呢？如果係屋苑嘅話，其實大部分都會有嘅，但係商場就未必會啦。咁可能有啲冇揸開電單車嘅觀眾就會話：電單車咁細架，隨便塞條街嗰啲罅度咪得咯，唔使咁煩啦。咁你哋就有所不知啦。如果個個都咁諗呢，我保證入行3日賺嘅錢都係唔會夠交呢個牛肉乾嘅。所以送村屋有好有唔好，好就係可以泊車啦，唔好就係有啲位好隔涉，你係唔會揾到佢個真實地方喺邊嘅。有時都係要同翻個客確認翻個地址先可以送到俾佢咁樣。所以大家叫咗外賣記得要留意你嘅電話啦。如果揾唔到你會抌咗佢嘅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，小朋友，好，拜拜。咁相信有做開 Kita 嘅師兄都發現到近期啊 Kita 佢嘅單價其實係每況愈下嘅。可能你見到呢條片行一晚市平均都好似有60幾蚊一單啦，但因為我近期唔得閒剪片啊，呢條片嘅 footage 其實都已經係一段時間之前㗎啦。喺我近期嘅工作經驗所得，而家嘅行一晚市其實一單都淨係得返大概40到50蚊左右嘅啫。咁見到近期啲攤啦，加埋啲油費，簡直就係令人懷疑人生啊！咁我都有留意呢個問題嘅，咁我就去嗰啲外賣群組度睇下發生咩事啦。咁基本上大家都討論緊一個問題嘅，就係 Kita 最近呢就喺度搞大招募啊，咁就請咗好多新嘅人入嚟做啦。咁請多咗人，自自然然呢，我哋接到嘅單呢就會少咗啦，因為分咗俾更加多嘅人啊嘛。咁就好簡單啦，供求關係，大家都明白嘅。一個平台佢嘅單呢其實就有限嘅。咁但係車手同埋步兵嘅數力突然之間爆發性增加，咁個平台會點樣做呢？第一就係完全唔會怕冇人送啦。以前車手少，咁個平台就要出高少少嘅單價去吸引你去接佢啲單啦。咁但係而家呢，就街頭街尾都係等單嘅人呢。咁呢個唔接呢，就自然會有另一啲人接啦。正所謂你唔做，大把人做，咁個平台個壓價能力就會有所提升啦。第二啊，就係個等單時間會變長啦。咁人多單少，大家就會喺呢個商場門口度等餐啦。咁變相個等單時間就會拉長咗啦。咁以前1個鐘頭可能跑到4單，依家可能等單都已經等咗半個鐘啦。咁算落去呢，其實個實質時薪呢會直接俾人閹割咗嘅。而更慘嘅係呢，我哋電單車外賣師仲要負擔油費、牌費同埋車輛保養啦。咁單價一低，牌費呢啲固定成本呢，養車嘅成本，除翻開真係冇乜肉食啊！你就會發現自己其實真係純粹喺度賣血啊！而最無奈嘅係咩啊？你就係你明知道單價俾人拉低咗啦，咁你為咗生活，你又唔會完全唔接呢啲單喎。平台正正利用呢一種你唔做大把人做嘅心理，就用最低嘅成本令到成個街頭都幫佢跑緊單。而好遺憾嘅係，呢個一定係大勢所趨，我哋係冇辦法改變到嘅。正如我唔怕拍片俾大家睇，到底呢行揾唔揾到錢？因為平台一定趨向請更加多人去，令我哋外賣員競爭，從而降低個成本。咁有讀 Econ 嘅朋友都知道，供過於求嘅後果係咩啦？就係價格下跌到去一個新嘅均衡點，正正就係現時我哋低咗落去嘅單價啦。咁面對呢個挑戰啦，作為外賣師只能靠自己嘅經驗，簡單揀得精明啲啦，路線行得快啲啦，去保住自己嘅時薪。喺好耐之前啦，咁我嗰時啱啱入行，嗰時送外賣其實真係好揾得㗎。如果係同而家相比嘅話，咁我最初其實係用單車送嘅，咁嗰時用個平台就叫做 Deliveroo 啦，咁而家就冇咗啦。嗰時就算係用單車送，平均時薪都可以去到170蚊左右。咁至於我用電單車送呢，就係喺 Deliveroo 倒閉咗之後先至加入嘅。咁現存嘅2個平台呢，我都有用過嘅。咁平均比較之下，初一開始做係大概都有200蚊1個鐘左右嘅。咁都有人話啦，到底2個平台K 記同埋 P 記邊個好做啲呢？
咁有興趣睇我比較嘅朋友，咁就留言話我知啦。咁多位行家師兄，最近有冇覺得個整體單價又跌咗好多呢？亦都可以留言區話我知，你哋最近最離譜嘅單價到底跌到幾多錢呢？咁大家都經歷緊呢個外賣寒冬啦，短期嘅震動一定有嘅。當佢單價低到某個位，大家都覺得唔抵做啦。咁相信有一部分嘅師兄都會離開呢個行業嘅。咁都需要一啲時間先可以去返一個新嘅均衡點啦。希望到時個價格會有所提升返啦。咁呢段時間咁多位師兄就要頂住啦。Sorry， 嗱，冇停呢度，停呢度上車嘅停咗。有得。10分鐘上車。咁快手？因為佢經過地鐵公共線。哦。佢專門嘅火車隊喺嗰個鋪頭，一有車佢就10分鐘就上。哇！話你做埋嗰個視頻自己做。係啊，你就知揾多快。點解？睇音樂 YouTube 咯。係啊。感謝你。咁留言都有人好奇嘅，到底將軍澳嘅屋苑可唔可以停車呢？咁我都回答咗，其實大部分嘅屋苑都可以停車嘅，只有少部分你係唔知可以停喺邊度啊。有時真係冇辦法，只能夠泊住喺街邊搏一搏，希望唔好俾人發現到嘅啫。咁啱啱嗰位保安哥哥都算客氣嘅，提醒翻我其實可以泊上去啦。咁拍片當日呢，其實我就唔知可以泊喺屋苑入邊嘅。咁我見咁多師兄放出邊，我就跟住放出邊啦。咁我送外賣都有一段時間啦。咁我到底有冇俾人炒過牌呢？個答案係有嘅，係有一次中咗伏嘅。不過嗰次真係非常之唔好彩啊！咁我送完落樓啦，咁其實都見到兩個咖啡仔、咖啡妹喺度啦。咁當刻都心知不妙噶啦，因為佢已經行緊去我部車度。咁當刻反應當然係衝上車諗住走啦。正所謂屌你老母，停低俾佢拉，差人唔會話你乖。但佢哋最後聲稱大 Sir 睇到落咗我單，一定要抄，冇得唔抄。係嚴抽對一對嚇。好。邊間啊？唔係佢喎。你係嘛？你係等等嚇。佢撳咗出餐嘅俾佢。放低啊！未震好冇撳出放低啊！啊！咁就好彩啫，原來係準備好嘅，係哥哥仔未拎出嚟啫。咁大家可能都有留意過呢一個新聞啦。咁呢個新聞大概就係商戶未準備好個餐，但係就撳咗出餐，之後個外賣員到就發現原來未準備好嘅，然後就同個餐廳有嗌霎咁樣啦。咁對我哋外賣師當然有影響啦，因為我哋會根據翻嗰個出餐去編排我哋嘅送餐路線嘅。咁去到發現冇呢，有機會會影響到我哋個節奏嘅，甚至影響下一張單嘅準時啦。咁喺呢件事件上邊呢，最大嘅問題其實就唔係佢虛報出餐嘅，因為其實 Kita 入邊呢，佢有個位係俾你上訴翻商戶有虛報出餐呢個問題嘅。所以單純以制度嚟講呢，只要你識得用呢個平台嘅上訴機制去保障自己呢，商戶偷步撳咗出餐呢，其實就影響唔到我哋嘅表現嘅。咁就針對翻呢單新聞啦。其實最大問題都係餐廳嘅惡劣態度。咁有時忙中有錯，我哋都理解嘅。咁就解釋翻，講個唔好意思。咁就我而言，其實都冇乜太大所謂嘅。咁有時喺 flat 度都見到好多人討論，講就話外賣員都會因為等單問題同餐廳有嗌霎嗰啲啦。咁就呢一件事上邊呢，辯論雙方都各執一詞啦。咁我既然係做外賣員嘅，我係絕對身同感受嗰啲燥底師兄係咩感受啦。因為當一個餐你等成10幾20分鐘，然後餐廳都出唔到俾你嘅話呢，即使你係撳轉走張單，你都係白白咁浪費咗嗰10幾分鐘嘅。尤其是晚市嘅巔峰時間啦，呢10幾分鐘可能就等於30幾蚊、40幾蚊嘅啦。所以真係冇得話就咁轉走張單咁簡單，我哋都好無奈。咁既然都等咗10幾分鐘咯，咁仲等唔等落去呢？咁嗰10幾分鐘就變咗沉沒成本咯。我哋經常就處於呢種交戰嘅狀態，然後有時見啲餐廳咁忙，又唔好意思催你哋，我哋就會卡住咗喺一種極度矛盾嘅狀態。咁可能有時餐廳一句説話就會辣着咗我哋，嗌霎就由此開始啊！
Hello，唔該。Hello? Anybody? 唔該。3256啊。去到一間餐廳冇人真係第一次啊！我都窒咗一窒啊！好彩入邊原來係有人做緊嘢嘅，咁都9點幾啦，啲人都差唔多收檔啦，所以樓面就未必有人招呼我啦。但唔緊要啊，都就嚟收工啦，等一等啦。好，等咗一陣，咁就有單啦，咁就可以出發。咁就正如我片頭咁樣講啦，我部 Insta360就冇電啦，咁就錄唔到最後嘅。咁我印象中呢單好似到尾二噶啦，就唔緊要啦。咁就最後同大家做翻個小總結啦。咁我個人覺得今日個表現都 OK 嘅，咁就冇拍到嗰一單個價錢就喺度啦。咁就而家嚟到晚上嘅夜晚10點正啦。呢個平日夜市黃金4小時實測就正式完結啦。呢個成績大家又覺得點呢？咁如果大家鍾意我嘅片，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係外賣師，下張單見。